好，今日咧就玩新 game 嘅，係啦，我咧就買咗嗰隻 Slitterhead 嗰隻傳說中後期好重複講人比寄生蟲寄生嗰隻野狗子，咁啊試試佢。如果真係好 shit 咧，所有角色、團體、地點、事件皆為虛構，與實際人物、團體、地點、事件無關。此遊戲純屬娛樂，不代表任何對真實文化、信仰、政治等方面嘅觀點。此遊戲為成人取向、內容、暴力性行為、血腥畫面。此外，少數人可能會喺遊戲出現時嘅呢一個過敏性癲癇發作嘅情況，有冇事請注意。下一步，哇！懷念舊香港系列，點解唔窒嘅？邊有涼茶鋪啲請啲妹妹咁靚女啊？靚女妹妹梗係去做麥當勞㗎啦，識唔識㗎？阿嬸阿婆先做涼茶鋪啊！英女王涼茶鋪起碼50噏啊嘛！警察，戀殖情懷，有膠袋喎。咩話？先生，你唔可以自己霸佔呢個地方嘅，呢度係公共空間嚟。你冇屋住嘅話，可以嘗試申請揾社工幫你手，但係你唔可以隨便揾個垃圾桶就瞓喺入面。麻煩你出一出返嚟，我哋有簡樸房。順返啲咯，係嘛？唔係播片啊，係啲真係即時 render 嘅嘢就順啲返。都唔係喎，都有少少窒，冇頭先咁窒。屌大陸人簡體字，唔知佢講乜。附身，做人做狗自己揀。哇！我而家係狗狗啊！我係狗？我喺邊啊？點解我喺香港做狗啊？唔知道嘅。冇真係配音㗎，係咯。
有啲 generic 廣東話對話配音啊，但係同嗰啲字幕嘅文字係兩個意思。要睇內文都係要睇文字。檢驗維修女槍，by the way有冇狗屎眼、狗春袋、狗能冇、狗閪乜都冇。我知啦，呢個味道。問咦 ？Hello， 英女王點解唔上英女王山啊？事頭婆唔搞得。哇！舊香港足部按摩 foot massage， 奇峰冰室係咪因為杜琪峰？應該係莫名其妙卡喺隻狗身上嘅 NPC 嚟。桃園林酒家啲周街擺架板車喺度，擺架手推車喺度，都好香港嘅。望嘴啤酒金吉士多美味印度廚房啊，唔開嘅。聽講九龍迷窟好快就會全面封鎖，聽講大家都唔肯走，要夾硬留喺度。好煩，你啊煩啦！呢個城市啲人對動物都係好唔友善，呢度唔行得，將視覺指向目標嚟選擇，附身到該生命體，將意識轉移過去。哇！我由一隻狗變咗做咗個女人，亞洲女人，呢個身體可以思考，行到好似喪屍咁。哇！吐啖痰就上你身啦，開始有啲習慣。我喺邊？咩都諗唔起。咦？嗰個理髮鋪叫張發軒喎。慈記泰國美食，啲窗口隱約及到人哋屋企。呢個香港嚟，咁講英文嘅。哇！重重逃離怪物，我死咗咯喎！附身宿主死亡，你嘅靈魂就會被彈出，可以移動，四處查看尋找新嘅對象。如果無法喺時限內附身喺其他人身上，遊戲就會結束。唔打 K 咯！哇！哇！走啊走啊！即係一個寄生蟲逃避另一隻寄生蟲，點跳啊？跳躍逃到大街上，冇追我，咩嚟嘅咧？發生咗咩事咧？應該點做咧？叫你唔好食咁多野味㗎啦！成日食，上次仲撲唔夠街，今次又生咗蟲。哦，芙莉蓮。技能點 collectible 記憶碎片 DNA 係回憶啊！真係記憶碎片啊 ！Oh my god， 超老土！我四散嘅意識遺失記憶嘅碎片。哎呀，真係啊，感動啊！到依家都咁多年嚟都仲係叫做記憶碎片。屌，極度 cliche 攞嚟講笑嘅嘢，竟然真係出現喺眼前，真係就咁叫記憶碎片啊！屌你老母！拳法海鮮。咩嚟㗎？18蚊有啲蜆嗰啲，30蚊成兜魚啊！啲咩魚嚟㗎？30蚊成兜喎。做靚女先，哎呀上錯個肥佬身 ，fuck！
啲身體感覺奇奇怪怪，去做靚女啊！啲身體沉重，難以呼吸，太輕盈，力氣唔夠大，太僵硬，好難冇辦法輕鬆移動。屌你咁鬼麻煩嘅，呢個又唔好，嗰個又唔好，呢度邊度係女人家啊？離婚啊！同我老公食下飯走咗。足以同佢哋匹敵嘅強壯身體，我依稀記得呢個感覺。我曾經係絕世強者，但係我俾6大派高手逼上光明頂之後，最後我要使用我嘅魔功，發動時空轉移大法，等我從零嚟過。但係今次我會掌握咗上世嘅記憶，今次我唔會再輸俾佢哋，哈哈哈哈！嚇？我頭先嗰個女仔一句就講咗成句嘢，專業剪髮將髮獻 turn hair 技巧染色，哇！邊度有咁多霓虹燈啊？今時今日香港見到咁多霓虹燈都知唔係今日香港，係昔日香港，或者可以透過人類爬上去。呢個叫透過人類咩？呢個唔係透過你超絕嘅跳躍能力，完全係靠你自己嘅寄生蟲嘅肉身跳，定係唔係寄生蟲係靈魂？我唔知佢叫咩呢個靈體。哇，冇扶手嘅，黐線㗎！喂！條友冇死到，咁啊好啊！法真飯店上唔到去嘅，渣嘅，佢呢個靈魂技術都有限。譬如呢度靈魂出竅，上一層，見到上面有啲光點喎，但係要望到佢先得。冇啦，上唔翻去，全 game 完，跳上去，成龍。喂，咁都唔得，對到應一應咯喎，唔預你咁 out of the box 真喎，我打斷咗佢個任務嗰條鏈啊，而家唔知係咯，我唔知點樣可以上翻咯，可能真係冇辦法上翻。撈4係一翻 checkpoint 咯，佢有一撈 checkpoint。唉，哦夠，同埋我係諗住跳落去，跟住然後翻身上翻條女度咯。點知我一翻身發現條女俾佢 reset 咗，唔見咗。本身應該企喺身後。太極冇男人，好明顯對方係太極嘅 fans。由此可以知道對方年紀唔細，因為年輕人係冇可能會中意太極。傾下閒偈走咗，啲人會以為你講太極拳。唔係啊，我係講以前嗰度武打片太極啊。你點樣可以將阿嬸身體操控得更加好？咁落去，我武器再受一次攻擊就會壞。諗翻起點樣喺戰鬥嘅時候收服成功啦！嗰個方向仲有更多，坐喺度，你去啲危險嘢。但係如果墜落嘅途中切換去地面上另一個身體，就咁話啦，我唔做人啊，做驚啊，走啊！條友咧？跌死咗嘅咩？屍體咧？冇屍體啊？咦咪你咯，唔係咩？你跌落嚟你冇事啊原來。咁你驚咩啫？都冇事，唔驚啊！阿婆帶你散步，唔好賣魚蛋啊！賣咩啊？栗子番薯啊！唔好賣啦，冇人食噶啦。係咯，唔好賣啦，走啦！鬼子眼，可惡嘅鬼子，又想搞我哋香港女星，今次唔會再俾你得逞啊！這個可惡的鬼子，住手！你以為你這幹嘛？你喺度做乜嘢？我呢個味道，你係又有上條女身，話你啊，黑換人，
打柒佢啊咩啊，搞掂，根本就唔使 parry， 明明係咁轉上身先係最有效率。要死啊！呢個係乜嘢？唔通呢個就係嗰啲東西嘅真面目？唔好再咁落去，睇嚟冇其他身體可以俾我附身，點算咧？誒，傷咁重，竟然做唔着，佢身體可唔可以撐得住咧？只能夠賭啦！明明你身邊嗰啲全部都大把身體可以用，揾氣嚟做。明明我啲 parry 超勁，10下有2下中，使乜靠條女？解鎖。哇 ！Witch 現代女權能量，因為幾大都趁佢而家等我出技能嘅時候磨到佢得返1格血先，然後原來要學出技能啊！好啦，我出啦咁。譬如依家。最後阿叔攞尾刀，咦唔係喎，動畫變返女人。哇！好彩史力加嚟幫手，差啲死。大黑佛母，咩嚟㗎？嚇！香港火燭。墳城，九龍新界冇得比，冇啦，一切都喺度燃燒呢個城市，甚至係我同埋嗰啲商場同埋港股恒生指數，一切都只係一場夢，唔係點可能？嗰啲大運會玩完，乜都唔做，喺度玩就包定會食得閒。嗰線就嗰線俾天車俾到時會死嘅，咁嘅話其實消滅佢啲鬼，係呢種嘅樂吓？就咁樣一路推啊！我要睇晒呢啲咁樣嘅濕鳩動畫，咁樣推劇情，哇屌啊！就算我哋想揾佢哋，我哋有咩線索？望嘴市區嘅巷道中，發現咗一具殘缺不全屍體，屍體嘅腦袋不知去向。根據警方報告，由於屍體死狀凄慘，警方懷疑係一宗謀殺。唔一定嘅，可能佢大意漏咗個頭喺屋企啫，去死者屋企揾過。呢個令我諗起，我第一次被攻擊都係條巷嘅，我嗰陣冇辦法，只能夠逃走。所以仲有更多怪物，咁啊，我哋同佢哋啦，我哋睇到幾時？如果有人認得我問題就大啦，係咁樣咩？有冇嘢可以俾我用嚟呃到派得上現場先手啱啱？咁要佢咩非法嘅人咩地方就帶上佢，係咪一定會有差？了解，你真係了解？
野狗子傳奇，大家叫嗰個怪物野狗子係咩意思咧？野狗子，我聽過呢個名，係某種超自然嘅妖怪。冇記錯嘅話係源自於《聊齋誌異》，同埋一本記載咗各種好怪異故事嘅古書，都幾博學多聞。呢個只係啱啱同我上一份工作有關。主角混喺戰場上，滿地嘅死屍當中待住，原來佢見到一個瘦手人身。嗰個怪物啃食屍體嘅腦袋，將腦漿吸出，遭到攻擊嘅人落戰結束，所以大家先叫嗰個怪物叫野狗子。可能啦，無論點都好，都無不想見到吧。如果係咁，就可能考慮到呢件事發生喺香港，所以最大嘅嫌疑人就係馬浚偉。妹，喂，噔噔噔，哇！做全套老膠，老膠戰，10月29號網聚 Julie。陰服蟲 Lurking Parasite， 我喺嗰邊嘅巷入面遇到嗰個扮成女人嘅野狗子，佢可能係妓女，你有冇記得任何細節或者特徵？我記憶好模糊，總之先去，因為佢氹女上床嗰啲咯，要好好利用我身體啊！放心啦，我會好好用你身體啊！而家要去後巷，但係 Where is the 後巷 ？Is this the 後巷？都好多地形其實係唔俾行嘅，懶係城市大世界。佢又冇真係，譬如佢唔係好似 prototype 嗰啲咁自由，好多人會好直覺就攞佢同 prototype 比較，但係佢冇咁自由。不過至少係香港景咯。你對香港有啲記憶，有啲感情，呢個對大家嚟講可能有啲。我睇我就覺得係一個舊嘅香港咯，距離我生活嘅香港嗰個時代。甚至你話要我懷緬呢個遊戲入面嘅香港都唔係咁用，真係有啲。而家我就生活喺同一個 map 重用幾次，記得呢個地方去其他地方咁煩㗎。總而言之，如果你俾個女人識友跟佢行，佢就會大喊味道點樣點樣，跟住塊面就會裂開。咩無聊鬼故事啊？嗰啲就係啲妓女，及下啲妓女先，啲情趣款嘅旗袍，好廉價嘅，淘寶10零20蚊一件嗰啲，裝鬼啊你！最近都冇出現，係咩？佢之前一直講佢遇到嗰個辣妹，等佢只係走去同啲女玩，等我仲咁擔心佢。真係呢度睇嚟似死路噃，你可以用嗰個過去嘛，使用血脂跳躍快速跳到高空。哇！你可以做到呢種事？哇！女主角着拖鞋嘅啫喎，仲有。如果我冇記錯，我逃走嘅時候有經過呢度大軍印度餐廳，即係啲日本人想像香港嘅妓院，去怡紅院先，新田地街嗰間怡紅院啊嘛。哦，係啊，喺呢度啊，泰國正宗料理同埋吳寶齋美容美髮室中間，同啲妓女傾偈。咩話？見工啊！店長今日唔喺度，可唔可以第日嚟過？好似搞錯，可能換個身體可以更有效，佢身上得情。頸鏈你又唔係客，咁咪請你走啦。睇嚟佢唔知喎。搞陣咩？搞乜嘢啊？心形頸鏈，哇！把口好惡，但係其實佢心地善良，佢內心係答緊我哋問題。講出嚟好似好難聽，搞陣搞乜嘢啊？屌你老母！其實佢真正嘅意思係心形頸鏈。所以話同香港人溝通咧，最緊要就係唔好俾對方嚇親。其實佢哋好善良。搞咩啊？真係！如果我話我知道啲咩，你會點做？你再講一次，我唔會白白告訴你。原來咁，有得加人工就好嘅意思係，重點係嚟玩下啦。咁都過唔到，睇嚟佢都係受害者，絕對冇錯。我感應到嗰個野狗子嘅存在，打實佢，打實佢！哇，早咗啊！咁癲嘅啲香港人個個企晒喺度，隔離個師奶哇俾人打到死咗都唔肯走，吸師奶啲血先，唔知係方向唔啱定時機唔啱。中啦！咩聲嚟嘅？係真係啲街坊啲聲嚟嘅，定係我鄰居又好嘈啊？我已經分唔到啦，大家都講啲垃圾廣東話。
突然間背叛佢，憑鬼俾槍挾持就放棄你。想像下你係 JoJo，恃住自己有替身能力去打 Dio， 臨打 Dio 嘅時候已經入到去基地啦，搭緊 lift 落去 Dio 嗰個辦公室同佢決一死戰，跟住白金之星突然間出嚟話：唉，我都係走先，屋企有啲事，得閒再講啊，電聯啦，跟住走咗。我仲要去揾呢啲咁嘅其他稀少體同佢哋傾偈。我其實真係好頭已經覺得唔好玩啦，真心。我準備退錢啊，又同佢對話。Oh my god， 可唔可以唔對話？又係呢啲。頭先真係，咦？點解冇聲嘅都已經發生咗咩事？我冇晒聲嘅，點解係10零？但我零聲喎，黐線！但係又好夾。咁佢呢啲咁垃圾嘅畫面就好夾大部分廣東歌㗎啦。Cam 圍住條女轉，咩歌？唔話你知喎。估下，想偷我嘅歌單，即管出手啦！將一切都擺咗喺嗰度。Spotify。警方又發現殘缺嘅屍體，關於一連環謀殺案，先去殺咗佢嘅仔結束啦。咁可能仲有其他野狗指匿埋，我明白。好，大家休息下先，休息完再嚟破壞。真係要傾晒啊！真係喎，唔傾晒冇得推進喎。仲玩啊屌你老母唔推薦 PC 玩家玩喎呢隻野狗子。但係如果你係 console player 咧，咁啊另計喎，因為你都玩開 console 啦，即係你狗屎垃圾你都玩㗎啦。我想象你喺條街度平時見到垃圾桶啲垃圾都幫我個口咁其實冇所謂嘅。咁我覺得咧就即係唔同玩家有唔同市場，我哋都尊重唔同嘅 demographic。咁如果你想即係你係 console 玩家咧，咁野狗子可能係啱你。你係咪串我？冇，絕對唔係，一定係一個誤會。